Hello，大家好，我係陳醫生 Dr. Sep 啊。今日咧，我想幫你分享一啲我生活上發生過嘅事。咁話說咧，幾個月前咧，我就收到一個資訊啦，就係 WhatsApp 啦。一個好重要嘅人 WhatsApp 我。咁咧呢個 WhatsApp 咧就改變咗我工作上嘅方向，同埋對我嚟講係一個新嘅嘗試。咁呢個 WhatsApp 係究竟係講乜嘢㗎啦？邊個 WhatsApp 我啊？遲啲我再幫你講嚇。咁樣個內容就係咁嘅。我就收到啲 WhatsApp 嘅時候呢，個 WhatsApp 就講 Dr. Sep 你有興趣做一啲新嘅嘢冇啊？咁樣你就知㗎，我做醫生一畢業到依家都係做醫生嘅，有做新嘅嘢就係乜嘢新嘢呢？係嘛？咁佢就講所以你就做咁多視頻咯，不如你就做一啲podcast 啦咁咯。我講 podcast 究竟 podcast 係乜嘢啊？嗰陣時候我心入邊諗 podcast 唔係聽歌嘅咩？佢講唔係啊 ，podcast 可以響入邊傳達資訊㗎。尤其我係做 medical 呢行嘅，比較少人會做呢啲咁嘅視頻唔係視頻係聲頻嚟幫大眾分享㗎。咁我就問佢啦，咁我呢個 podcast 究竟係點樣做㗎啦？同埋需要啲乜嘢啦嚇？咁樣佢講好簡單㗎，你淨係需要講嘅啫。就係講喎，同埋有資料啦嚇，尤其係因為你係一個醫生啦，你對呢個醫學上嘅嗰啲知識你可以幫大眾分享呢啲咁嘅資訊啦。而且係講 podcast 咧，可以將聲音傳達到人，唔使成日開住個social media 係咪？咁我開住睇視頻有啲人唔方便成日睇視頻所以如果佢係用聽嘅比較方便啲，而且揸車都可以聽嘛。我覺得係喎，咁我自己又擔心啦，因為咧我自己又唔係乜嘢名牌 DJ 啦。你睇嗰啲，我睇下個視頻入邊，我睇下嗰個 podcast 入邊，哇，係咪都係名牌 DJ？我自己都驚啊！我講，哇，你咁抬舉我咩？咁樣我就諗下先啦，好冇啊？而且我唔係而且你知㗎啦，我都唔係咩 mass media 畢業㗎嚇，我又唔識講話就咁樣。我點樣去做一個嗰啲專業嘅 DJ 幫你傾呢啲咁嘅資訊同埋仲有啦，你知我自己聲音都唔係乜嘢咩靚聲啦嚇。咁樣我講邊個諗下好唔好啊？咁樣俾我幾日時間，我傾咗先幫我屋企人講一講啦，因為有時我都需要聽下我自己屋企人嘅意見啦。好，咁樣我就攞1個禮拜時間去尋找下究竟呢個 podcast 係乜嘢，同埋問下我屋企人 OK 冇啦嚇。咁我就攞呢個禮拜去做下 research 啦，做下睇下應該係做啲乜嘢啦，點樣先可以用呢個平台嚟帶到更加多資訊俾大家。咁我講我就返屋企問我嘅屋企人啦，我屋企人就講其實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啦，你都係做緊啲視頻啦嘛，咁樣可能你嘅聲音響個視頻呢度可以攞出嚟，就可以咁樣就做幾個試下啦嚇。但係我心入邊仲有個障礙就係我真係做得到嘛？而且你知我而家都咁多工作啦嚇，我自己做醫生，同埋我仲有好多其他啲administrative 嘅嘢，好多喺我手上都係未做晒嘅，日日都好多新工作。要做呢個新嘅 commitment 咧，對我嚟講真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咁我就深思一下，咁樣有一個夜晚啦，咁我就回憶翻我細個嘅時候呢。我就有嗰個你喺小學嘅時候呢，咁樣我哋就有聽呢個麗的呼聲啦話。我記得應該係好似麗的呼聲咁樣話，或者係我哋而家嘅 radio station 咁樣就係講，即係聽係嚟講。咁我細個呢，咁樣有麗的呼聲嚟陪伴嘅，其實對我嚟講生活上都幾多精彩嘅嘢發生㗎。咁呢個時候你就知道我幾多歲啦嚇。咁我泄露咗我嘅歲數啦，唔相干啦。咁其實麗的呼聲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好重要嘅成長嘅一個陪伴啦。再加埋最近呢啲我哋嘅 FM radio 啦嚇，好多電台其實都帶咗我哋好多生活上嘅資訊，同埋對我嚟講改變咗我好多生活上嘅思想同埋嘅生活唔同真係。
咁我都覺得其實都唔錯啦。但係我仲有一個但係，嗰個但係就係我每次聽嗰啲電台嘅 DJ 可以自言自語自己咁樣講，一直講2粒鐘啊！咁我覺得我好敬佩佢哋啊，我覺得我好欣賞佢哋啊。唔簡單啊，要做一個 DJ 講2粒鐘嚇。咁我其實就做唔到呢件事啦。咁我做唔到呢件事嘅話，究竟咁我呢個 podcast 會唔會係一個變成咗一個冇用嘅一個平台做咗個學個資訊放住冇人聽，因為我聲音你都知㗎啦，又唔係咩美音，又唔係乜嘢DJ 嘅有磁性嗰啲音嚇，我冇啊，所以我就一直喺度深思緊，究竟要唔要行呢條路？好，咁樣多幾日過後呢，我就諗下，其實如果係一個好難嘅挑戰，對我嚟講，呢個挑戰係新嘅一樣嘢，新嘅一個挑戰。咁樣如果你係肯剔起嚟嘅話，就係一個機會；你唔剔起嚟嘅，你就蝕本咗㗎啦。其實，因為呢，要達到呢個對大眾資訊上傳達啲資訊嘅話，其實多咗個平台，對我嚟講同埋對大家嚟講係兩方面都有益處嘅。但係仲有一樣嘢，我仲有一個但係就係，我時間唔夠，所以我就有啲點樣講啊，就拖下咁嘅樣，就唔想答咁樣啦，想唔想入呢？咁樣啱尾我就9日朝頭早瞓醒咗啦，咁樣覺得，哎呀，咪硬住頭皮做啦，試下啦，咁樣好。咁我就 message 翻呢個咁重要人物啦嚇，我講好啦，我哋就試下啦，但係咧你知㗎啦，試嘅咋，我唔知我得唔得㗎嚇。如果係我又唔想因為我講嘢唔好聽或者我嘅平台整冧咗你嘅平台，咁我就擔心呢樣嘢啦。咁我講唔會㗎啦，我哋試下啦咁樣。好，咁我就參加咗啦。咁第一、第二集呢，其實對我嚟講係真係唔知要做乜嘢，真係有時空空白白㗎。咁我就用啲舊片啦嚟處理下啲聲音咧，就放翻上去啦。講真嘅，嗰啲聲音呢，之前呢係用嗰啲比較平啲嘅咪啦，講嘢就冇咩，講嘢嗰時候就冇咁清晰啦。所以我覺得唔係好滿意。但係嗰個資訊入邊同埋嗰個聲頻入邊嗰個資訊呢，其實好重要。咁我就不如就放晒上去啦，俾大家聽下。雖然係舊啲，但係呢一個對大家嚟講，如果你得閒嘅話要聽翻嘅話，都好啦嚇。入邊有好多嗰個關於新冠肺炎嘅嗰啲聲頻啊，對我嚟講，你哋觀眾問嘅問題啊，我答嘅問題冚唪唥都響入邊咗㗎啦。咁樣我就放上去先啦。咁我之前我都做過幾次 live 嘅嗰個好似心臟病啊，同埋血壓高嘅，同埋點樣減肥啊，啲聲頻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對你哋都可能會有益㗎啦，所以我就打算將佢放翻上去啦。但係我都覺得我自己都好想自己做一集可以咁樣講啊，咁樣開住嚟傾啊嚇，講古咁樣嚟分享下大家。但係呢，我都需要啲時間啊，所以呢，我講我就試下啦，咁樣去做啦。咁一路上啦，咁樣我都有遇到啲我哋嘅大事頭啦，你哋都有俾啲支持我啦，咁樣喺呢度呢，我就公開下邊個啦嚇，其實係大寶，其實我都幫大寶傾。多謝大寶俾我呢個機會開明嘅平台，俾我將呢個醫生嘅呢個資訊呢廣大嘅發揚俾大家。大寶，其實你做呢個 podcast app 呢，對我嚟講係一個對大家有公益啊。其實一個唔使錢，由一個平台俾大家娛樂，同埋得到 professional 嘅資訊，入邊有醫生啊，有律師啊，同埋名牌 DJ 嚟 entertain 大家。我覺得對大眾嚟講係有益㗎，
所以我覺得我有機會入到呢個大家庭嘅時候，我覺得你係咪好抬舉我？咁我就覺得你哋都俾面啦，做咩我仲唔做好嚟？所以今日咧，我就借住呢個故仔，同埋幫大家講一講我呢個 podcast app 啊 ，A Kind Man 有種人，其實咧係普遍上你都可以 download 係 free 噶啦。你可以我有放嗰個 link 喺我嘅 Facebook 入邊，同埋我 YouTube 入邊。咁樣你可以撳咗個 link，你就可以直頭 download 放喺你嘅手機上邊啦。咁你 download 嘅時候咧，你就要 register 你嘅電話號碼同埋你嘅名同埋你就可以開始聽入邊好多嘅資訊啦。咁入邊有好多名牌嘅 DJ 啊，咁樣你又可以聽下佢哋講古分享下娛樂仲有就係我喺入邊就會分享醫生嘅信息啦。咁係咩語言呢？我用2種語言啦，一就係華語，第二就係廣東話啦。我覺得我講廣東話係比較親切啲啦，幫大家比較容易傾，比較好似 friend 咁樣樣。我嘅平台咧叫做醫生與你醫聲醫聲與你係唔係醫生聲音嘅聲，醫言嘅醫聲醫聲與你。咁呢個醫生與你咧入邊有好多細細嘅集啦，就係有關於 Covid 啦，有關於心臟病啦，有關於血壓高，有關於減固醇同埋減肥資訊。咁我都有做咗廣東系列，我而家籌備緊，咁我就俾你廣東系列啦，都係奇難雜症嗰啲聲頻啦。仲有就係我都會做下讀得識講古啦，可能呢個就係我下一輪會諗下點樣去做呢個故仔分享。呢啲故仔咧係我生活上嘅趣事啦，同埋我醫院上發生嘅，響病人嘅身上或者係我朋友嘅身上，我就好想幫你分享。所以咧我借住呢個視頻咧，我就想大家可以嘅話多多支持 A Kind Man Podcast App， 仲有就係支持我嘅聲頻啦，就係醫生與你，醫聲與你。仲有就係希望你哋可以 download 咗，同埋分享你朋友。你知噶啦，好嘢就唔好留俾自己啦，留俾大家一齊分享。仲有喺呢度，我借住呢個機會咧，幫大寶同埋你嘅 team 講聲多謝。而且我覺得呢個 podcast app 會帶俾大眾好嘅資訊，同埋會更上一層樓啦。同埋我相信會更多呢啲比較有實力嘅 DJ 同埋professional 嘅人會加入，帶俾大家更多嘅有益嘅資訊啦。好啦，唔係咁囉嗦啦，咁樣我就喺呢度就講晒啦記得要 download 呢個 podcast app 係可以響 Android、Apple 或者華為都可以 download 㗎。而且記得今日就 download 啦，依家就 download 啦。咁樣我就響呢度再提醒大家，聽 podcast 咧就好似聽麗的呼聲，聽我哋嘅電台，其實聽係比較方便大家，同埋聽又好俾你好多思想上嘅空間。係咁啦，咁樣我就再見啦。咁樣記得支持我，仲有 follow 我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記得。拜拜大家。